波
冇計啊！同埋你今日都打得唔好。點講咧？我知呢隊你今日輸，一係輸冇狀態，二係輸冇進攻方，冇一個特定嘅進攻方。因為你太單調啦，你進攻俾人睇晒，俾人睇到晒已經係。個靚波。進攻咧，人哋投手啊，你喺度傳住路頂對傳，係咁轉邊，人哋唔使喐㗎，知道一定唔喐。跟住你嘅底有冇冇進攻能力？佢冇。就係講佢如果佢識炸去成場去打晒嘅，講真嘅。我哋講啊，佢有傳波有上板有身形有高度，但係有時佢冇，未必冇進攻喎。我哋講如果嗰啲長進攻你哋贏咗啦，佢有進，佢嗰下立到直接爆上去，邊個擋到佢啊？低咁大隻咁高，有身形有咩喎？傻嘅。其實我覺得你哋應該係俾大嘢爆上去咯。喂，咁樣明唔明啊？有幾球係明明佢裝出佢自己打晒啊嘛。分人。佢一打晒都唔打。繼續落去。上翻嚟。其實咧，仲要人哋手一次啊嘛，咁點解你哋仲要搶？做咩唔射波？做咩唔射嗰啲波？人哋2-1-2，就算真係如果真係俾你肯猜啦，你2-1-2做咩唔猜散嘅啫？佢哋撲唔切啦。好，真係敢射啲，就唔好疏疏。人哋一熱咗嗰邊，你呢邊咪空咗咯。對吧？有冇人兩飯啊？請問？呢位啊？8號兩份。分邊快咗啊！個飛路。俾人焗都要嘅。有邊啊？即係你兄拉風轉邊俾我見到你先。係喎。喂！唔係你有啲真係但唔係點解真係唔？你要咗高球我唔知啊。有啲球你射上去咧，發車
咧。唔係你有球，你有球，你有喺嗰度應該都有包嘅嗰球。佢中途俾人撳起咗，佢跳起撳起應該係有包嘅。係因為你行緊出去包，因為出邊嗰包。我手球喂！係咯，而家咪球員咗啦，球證咗嚟。